聽啲 friend 講話維園花展啲盆栽好平，所以我就去咗睇下。因為個 friend 講到話好似街市咁樣，我呢就諗應該係好似年宵咁啦。點知嚟到呢，好似同我想象中有啲唔同。睇返維基百科，原來1987年已經有香港花卉展㗎啦，只不過之前一路都冇留意，今次係我第一次嚟。一入門口就見到好多用花砌成嘅場景，非常之適合打卡。仲有木藝工作坊添，可以整下小手作。因為今日係星期日，有超多人同埋超多外傭姐姐，有啲打卡位係要排隊嘅。估唔到會見到海洋公園，只不過點解熊貓唔用白色花嘅？不過好似唔係得熊貓一個咁魔幻。喂，咁獨處都有，勁搞笑！真心咩？呢度應該冇幾多係佢哋目標對象係嘛？我幾鍾意呢間木屋仔，成個場我最鍾意呢一部分。中式涼亭都幾靚，仲有日式庭園，同埋泰式嘅。咦，前面有啲歌聲喎，過去睇下係咩先。哦，原來係跳舞表演。睇完跳舞表演就等我哋睇返啲花啦。呢度有好多嚟自世界各地嘅攤位，例如係東南亞啦，又或者係日本啊、新加坡啊，都有啲係香港本地嘅攤位啦，跟住仲有中國內地嘅。我覺得北京嗰個都幾靚。呢個個靈感係咪來源於肉夾饃呢？我喺呢個攤位隨手影咗一張，又幾靚喎，片尾嗰度擺俾大家睇下。呢一間啲插花盆栽我都覺得好靚，都影咗幾張相，都係啦，擺喺片尾俾大家睇。睇完啲花藝就要嚟完成埋此行最重要嘅目的啦，就係買平花。啲花就真係幾平嘅，大部分都係10蚊、20蚊咁樣，好抵買。仲有啲香草添。然之後我就進入咗呢個買模式啦，買咗一盤紫蘇，一盤九層塔，一盤多肉，一盤唔知係乜嘢，跟住買咗花啦，有3色堇啦，同埋2盤菊花，仲有支百合添，攰死我啦〜